阿姨，你呢個雙腎係咩新品種嚟㗎？靚仔，你普通話都好懂，怎麼出嚟賣生果啊？生身啊！呢個缽螺又係咩家伙啊？菠蘿啊，靚仔！咁呢個力雞又係咩雞品種啊？栗子啊，靚仔！你買唔買㗎？咁 Q 多人問嘅你？買，只不過有啲睇唔明，問清楚啲啫。有咩唔明啊？雞乸咁大隻字，呢個係巢尾，嗰個係隱身過，呢個係布拉拿，嗰個係琵琶，呢個係菠蘿蜜，嗰個係火龍果。呢個係沙灘豬，阿姨，你呢個沙灘豬有啲貴下喎，有冇啲平啲嘅生果啊？有，嚟呢兩個啦。阿姨，呢兩個好明顯係爛嘅生果嚟㗎喎，你冇以為改個名就過到瓜先得㗎家陣？咩啊？周街就咁賣㗎啦，對面檔又咪咁賣？